Hello， 上一集講到我哋滯留咗喺架迪士尼遊輪度，所以無啦啦可以玩多2日。本身呢就話係2日3 day， 但係點知開估之前呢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今日嘅早餐都係菠蘿，不過今日有米奇窩夫、米奇 churro、煙肉同埋卡祖 AK 嘅大海，仲有我老公。Hello。今日係我哋遊輪第6日，本身呢琴日話係司機，但係呢琴日晏晝 Captain 呢就宣布話可以同我哋再嚟多次卡祖 AK， 所以我哋今日呢就唔去游水，我哋去行路，我哋去行5K， 因為行完5K 呢可以有獎牌㗎。Let's go！Hi Goofy。Welcome to our beautiful island, Castaway Cay. In just a few short minutes, we'll be arriving at Sparkles. 我準備要 start 我個5K 啦，呢度有個牌寫住 start， 咁咧成個 trip 咧係冇人 monitor 你嘅，你就係即係自己 on the system 啦。跟住你行完之後咧，你就去翻呢個涼亭嗰度咧，跟住咧你就可以問佢攞一個獎牌㗎啦。你可以選擇跑或者行，咁我哋係行嘅選擇。我哋上次踩咗單車，所以嗰日就冇玩到呢個太攰。今日我哋一於試下挑戰。行咗呢邊先，跟住再行嗰邊。我哋嚟到第一個小 checkpoint， 應該行咗唔夠1分鐘。轉右。呢度就係好多綠色嘅植物，然之後有好多雀仔，然之後有好多蜥蜴。係啊，我話佢哋係科莫多龍。叫科莫多龍啊！陣間有機會見到嘅話，影俾大家。我會尖叫咯。我哋到達咗，我覺得本旅程最辛苦嘅呢個路段，呢個大直路。喺呢個島嗰陣時，佢係用嚟飛機啊跑道嘅地方。哦，咁都係啦，你見地地下面咧會見到啲 number。你唔講我都知啦。你講我就唔知啦。呢段路係完全冇遮陰嘅，所以好辛苦行得。加油啊！哇！咁快我哋就到咗5K 另一個嘅指示牌啦。好，我哋喺呢個位置要轉右兜個窗先，跟住兜完個窗翻嚟就會再見翻呢架飛機。哦，喺呢度終於有少少遮陰，非常好。Let's go！ 呢啲人好犀利，推住2架車行5K。嚟到咗呢一個高塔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呢個就係佢嘅科莫多龍啦。小食。如果你就見冇留意，係會踩咗落去度咯。係，其實嗰一踩單車我見到一條線。經過咗個幾鐘咧，我哋終於行咗5K 啦，我好攰啊！跟住我哋得到咗呢一個好可愛嘅獎牌。呢個應該真係喺呢度你行完5K 先會得到嘅紀念品嚟㗎，好靚啊！你嗰個咧？記得要嚟拎啊！係用汗水換翻嚟㗎。而家我準備翻上船食嘢啦，拜！考慮緊要唔要買呢個歐樂嘅杯，好可愛。因為我而家好熱，行完5K 攰得滯，食翻啲薯片先。因為呢度咧11點半定12點先開始有嘢食，我哋而家未夠鐘，所以淨係得薯片同埋汽水。直擊食薯片，佢係個咁嘅喎。唔係我啊。客氣啊！咩事？嗰度有條魚啊，未見過呢條魚啊！佢
得自己一個冇 friend 㗎。係喎，咁搞笑，海龍王嚟嘅。啊，嗰度仲有好多魚啊！原來喺個石頭後面。哇，係喎，原來有好多 friend 喎佢。原來係我哋冇 friend。就係咁咧，我哋第二日嘅 Castaway Cay Day 就完咗啦。呢日本身係 bonus 㗎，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可以落嚟啊！睇多次我哋架船先，好正啊！希望有機會再嚟啦，或者下次咧可能就係去佢嘅新島。食完長腳蟹，我哋就做咗一件喺香港都唔會做嘅事啊！之後我哋去咗畫索繩袋，老公畫完之後超級開心，佢話一定要孭住佢展示俾人睇，佢畫得有幾靚，仲要黐埋喺房出面添啊！我哋獲得咗4款唔同嘅獎牌，呢一個呢係行5K 有嘅，呢一個呢係琴晚Disney Trivia 有嘅，跟住呢兩個呢係今日我 RQ 題贏咗，耶！除咗獎牌，我仲贏咗好多 Disney Cruise 嘅周邊添。郵輪上面嘅最後晚餐，竟然可以同 Elsa 一齊食啊！之後我哋就真係要同架郵輪講拜拜嚕。琴晚食飯之前就派發咗呢個行李牌，如果我哋可以喺指定時間內將執好嘅行李放喺房門口呢，就會有人幫我哋拎落船。咁個行李牌上面嘅唔同公仔就係代表住唔同嘅認領區域啦。7日6夜嘅郵輪 vlog 就完咗嚕，但係呢個系列就仲會有下一集，因為我係仲未講最緊要嘅價錢同埋我哋兩個歸納出嘅小貼士㗎。冇贏過獎嘅地方。係。唉，冇買過嘢嘅地方。成日行嘅走廊。係成日行嘅走廊。拜拜啦！做咩啊？冇嘢。多謝你哋一直支持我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